早晨，去咗邊啊？我哋又喺深圳灣打車。打車啦。今次第一次係呢一個網約車嘅通道喎。係啊，已經做唔錯咗個喎，整咗個新站，有瓦遮頭。係有瓦遮頭唔使咁熱咯。另外頭先我哋經過咗個地鐵站都好方便，一行出關就見到啦。咁而家我哋打車去酒店啦。去咗邊啊？坐緊車。坐車去邊啊？酒店。酒店我哋今次去喜來登酒店。咁堅，但係我哋嘅最終目的地係去邊啊？去清遠。清遠做乜嘢？去睇長頸鹿。睇長頸鹿，因為呢個結婚15週年啊，諗住去 staycation 啊，嘆下啦。咁但係諗下好悶噶嘛，咁啊揾啲地方去下啦。咁啊諗住去呢一個長隆清遠呢一個今年先開嘅係嘛？4月係嘛？啊，好似係。今年唔去嘅話，下年唔會去嘅啦，後年都唔會去嘅啦。我哋啲咁懶嘅人。點啊？到咗啦喎！Hello， 我哋咧係朝頭早嘅10點8個字喺元朗出發啦，咁就過到嚟深圳灣之後再打車過嚟咧，佢話大約係20分鐘，係嘛？嗯。哇係，食點靚喎，好似幾好味喎！今晚我哋有自助餐食啊！不過唔知佢啲甜品有冇呢啲質素啦。啊，謝謝，有杯茶嘅喂，好搞笑喎！呢度有個假嘅暖爐喎，啊啲火都幾似喎，其實係啲煙嚟嘅。去咗邊啊？好似話 upgrade 咗你間房喎，而家呢間係咩房嚟㗎？行政房喎，係唔知啊，睇下啦。同埋咧，佢送咗嗰2張 coupon 啊，係爭在冇呢個結婚週年佈置係嘛？係啊。嗰個要2000幾蚊嘅，而家我哋係1700幾係嘛？嗯。啊，唔錯喎！哇，有好大個浴缸，唔記得帶呢啲溫泉粉喎，同埋唔記得帶個浴缸套，不過好似應該可以問佢攞嘅。咁我哋咧到咗酒店啦，酒店職員就話 upgrade 咗我哋，但係我覺得間房都係本身我哋買嗰個房型嚟咯，係唔係特別好大嚇？咁就但係都 OK 乾淨企理嘅。咁用呢個質素嘅酒店就應該係要俾即係呢個價錢係嘛？應該要俾啲嘢咧，要個簡單嘅 room tour 啦。咁一入嚟咧就係廁所啦，跟住有一個沖涼房，咁都配備晒所有淋浴嘅沖涼液啊、洗頭水嗰啲嘢啦。話係電子馬桶嚟嘅喎，係嘛？咁跟住咧洗手盆喺出邊嘅，咁同埋雙星盤喎，都幾有趣喎呢個設計係嘛？兩邊唔會阻住對方，同埋咧兩邊都有鏡，咁都好搞笑喎！呢度有個浴缸喺呢個位，係咪沖涼可以喺度出嚟啊？同埋我諗應該可以有浴鹽嗰啲，我懷疑嗰度係有浴鹽咯，但係問題有冇浴缸套咧？我諗可以問下前台，應該可以問佢攞個浴缸套。如果今晚需要浸嘅話啦，都有雪櫃嘅，但係雪櫃裏邊嘅嘢咧就要俾錢嘅。另外咧就有茶杯茶包啦，咁我哋今晚都可以沖茶飲下啦，啲茶包都唔錯嘅。跟住就係有呢啲都應該要俾錢嘅啦。佢有冇夾萬嘅呢個？哦，有嗰個煲嘅煲水煲，不過我哋自己都有帶啦。另外咧，佢個拖鞋都質素都唔錯，有浴袍，都喺呢度啦。係啦，呢度有個夾萬仔嘅，有需要可以用啦。咁床頭嗰度都有2條 USB 嘅插頭啦，跟住有張細梳化仔啦。另外咧有張台可以食下嘢。咁我哋本身都係 request 咗一張大床噶嘛，係咪？嗯，冇錯。咁我最初以為佢 upgrade 咗我哋個景可能靚啲啦，但係其實個景係頭先開過嚟睇都好一般，係嘛？呢個景應該咁講，呢個酒店係對住呢啲地方咯，係嘛？不過唔緊要啦，我哋都係預咗呢個房噶啦，同埋我哋亦都冇特別去買嗰個貴少少嗰個 package 咯，因為嗰個係包埋個行政走廊。我哋同埋早餐同埋晚餐嘅自助餐，
咁同埋有張300蚊嘅 coupon、SPA coupon，但係頭先佢都俾咗我哋啦。咁就我又覺得我哋食唔到咁多嘢啦，同埋啲時間唔好用啊，係嘛？咁所以我就冇買嗰2000幾蚊嗰個 package 啦，就買咗呢個1700幾，係嘛？1700幾啦，咁就包2餐嘅自助餐。咁自助餐應該我諗都 OK 嘅，因為佢個海鮮自助餐咧，我睇個片人哋都好似幾好味嘅。咁而家我哋去個廁所之後就出去商場附近係嘛？酒店有個商場嘅，咁我哋過去嗰邊食個晏晝先啦，翻嚟可能就再參觀下嗰個酒店，就可能有。我哋咧而家行去商場啊，喺酒店行出嚟咧，直行就係啦，係嘛？但係要行10分鐘到啦，步程啊。冇錯。咁就去商場食個晏晝先咧。呢度有兩廳兩旁都係樹就好啲咯，係咪啊？就舒服嘅。咁我哋頭先已經搽咗蚊怕水㗎啦。係咪好醒目啊？即刻查定先啊！冇喺度查啊，又冇得洗手，係咪？所以咧嚟呢啲地方都要查定喺酒店可以洗埋手之後先出嚟就方便啲咯。嗱，佢呢個咧就通往大學城站啊，地鐵就係呢個位嚟嘅。即係我哋依間酒店佢嗰個地鐵就係應該係大學城站。原來呢度有得就咁樣行入去連村。係唔緊要。咁就變咗行過嚟就都要10分鐘步程咯。咁所以我哋打車過嚟都係俾咗幾多錢啊？打車？我揀個我哋安排咗個好啲嘅26蚊咯。26蚊人民幣啦。其實由20蚊到28蚊嘅 range 啦，應該。係，即係20零蚊左右啦，大約係20分鐘嘅步程。20分鐘嘅車程。係啦，咁就唔算太遠嘅，所以我建議都係打車過嚟啦，唔使行咁辛苦，因為你推住嘅行李都係煩咯。行到過嚟啦，嗱呢個就係大學站嘅出口啦。咁跟住對面就係呢個就係商場。我哋而家行過去揾嘢食呢。見到益田假日里購物商業中心。點樣啊？有冇冷氣啊？係有冷氣啊。OK，又唔會太凍。又唔會太凍，係。好啦，咁我哋睇下，我想睇下有冇茶飲下啦，飲翻杯茶。咁或者食麵都得嘅。哇！咁多呢啲麵包製品可以買。咁但係因為我哋聽朝早咧就包埋自助早餐，所以就唔需要買定麵包啦。基本上呢層咧，哇係都幾靚嘅喎啲衫，質素都唔錯喎，不過我諗唔平咯。咁另外後邊有 KFC 啦，哇有多德康都有喎，上面嗰層有多德康。如果你住間酒店過嚟呢個商場行下都 OK 嘅，但係就唔係話好大嘅商場咯。啲衫都有少少質素嘅，不過我諗都係酒樓啊，老婆。嚇？酒樓？酒樓？真係酒樓嚟嘅？係啊，前方啊。咁我哋望下咧。嗱，我覺得呢個商場嘅冷氣係足夠嘅，係我入到嚟覺得係涼爽，但係又唔會太凍嘅，係嘛？啊，佢好多啲淑女嘅時裝㗎喎，同埋都係幾靚㗎喎。嗱，呢啲更加熟啦嚇，呢啲少少熟啦。想飲茶，唔知有冇得飲茶喎？午市超值，豉油皇炒麵。都好似係小菜嗰啲嚟嘅喎。咁我上5樓咯。你去大眾點評嗰度望下呢間嘢有咩食咯。啊，有道理喎。都好多選擇嘅。咁頭先飲茶嗰度，我覺得都平啦。咁我哋又唔想食太多嘢，咁啊睇下有冇啲係麵啊，或者係啲小食咁樣啦，餃子嗰啲啊。雲吞。有餃子啊，有。但係辣唔辣㗎？都成都菜咁，好多都係有啲辣啦。都係有啲辣嘅。好，再望下先啦。豬兩手。哦，即係啫煲嗰啲係嘛？即係有飯嗰啲咯。呢個燒烤唔啱啦。咩北京菜喎？後邊係。嚇？北京乜嘢？呢個？燒烤嘅呢個都好似唔錯喎，睇見質素。不過我哋食唔到啦。呢個咧，北京嚇都係烤鴨喎，喂！哇，咁鬼死，好似好飽咁咯。但係佢係咪都有啲餃子嗰啲咧？北京
即係北京填鴨嗰啲啊，烤鴨。但係食烤鴨就有啲流咯，好搞笑啊呢個。跟住就海底撈啦，食乜嘢啊你？烤鴨啊，唔係豉油鴨啊，好似。係啊，豉油鴨。豉油鴨啊，我哋叫咗個客家菜啊，因為咧驚嗰個成都嗰啲嘢太辣啦。咁啊飲茶嗰啲，我覺得同香港差唔多價錢，又唔係咁值咧，我哋唔想食咁多嘢啦。咁啊叫咗個烤鴨，跟住仲有個豆腐，同埋一個嗰啲叫做梅菜肉包啊。睇下唔夠先再叫啦。其實我哋睇人哋片咧，就叫美團定係大眾點評抵啲嘅個餐，不過就我哋食唔到咁多嘢啦。好啦，試下啦，你試下。好唔好食啊？唔會太鹹。夠味啊，同埋有啲豆腐喺下邊。即係我哋啲滷水鴨，係嘛？但係個滷水鴨咧又冇咗嗰啲藥材味嘅，係純粹豉油嘅味。同埋佢個鴨咧，人哋呢啲鴨通常肥啲㗎嘛，佢啲鴨好瘦嘅。但係唔會鞋嗬，啲肉唔會鞋。OK 嘅。試下啲豆腐先。因為豆腐嚟嘅喎。嚟多個餸啦喎，咩嚟㗎？呢個咧。出名嘅喎，呢個係研磨涼豆腐啊，係嘛？係啊，可以叫4嚿同埋6嚿嘅，睇你自己想食幾多嚿咯。即係佢啲豆腐係自己磨嘅。係。4嚿係25蚊啊，都唔錯。但係未知個質素，但係佢台都叫嘅。我諗個豆腐我哋覺得係可以食嘅，冇乜問題。其實佢個雞都出名嘅，不過雞我見到好似好大碟咯，我哋應該食唔晒。老婆，你試下呢個滷水豆腐唔熱啊嘛？呢個滷水豆腐呢個就係佢個出名嘅豆腐。咁呢個係包，唔好以為係菜肉包啊，係梅菜豬肉包。即係梅菜扣肉。係啊。咁有4個，一人2個都應該好飽。以我哋平時嘅食量係嘛？冇錯，晏晝我哋食唔到咁多啊。係咪梅菜啊？梅菜豬肉啊？係啊。係嘛？梅菜豬肉啊！哇！口感如何啊？個梅菜味都出嘅。會唔會好鹹啊？唔會喎，因為佢少啊嘛，個餡少啊，個包多。都係嘅。但有冇豬肉啊？啲豬肉好少啊。搞咗18蚊啫，你信唔信？你啱相差幾遠？頭先嗰個起碼成倍嘅餡喺度。頭先嗰個平均係嘛？係唔平均嘅，即係好人手啊！係，即係唔係少嘅，係睇翻嗰個師傅包個份量。係啊，冇錯。搞笑。好食嘛？呢一間 OK， 小菜都 OK 啊。小菜 OK， 食咗幾多錢啊？108嘅。108蚊嘅人仔都 OK 嘅，因為我哋食量多。戲院喎，哇！有上呢套《風林火山》喎，老公，知唔知係咩嚟㗎？我就係知啊。有啊，金城武做㗎，拍咗8年啊！呢套嘢我冇記錯嘅話，下邊咧有啲小朋友玩嘅嘢啦。哇！有波波池啊，你睇下，哇！即係小朋友啱啦。呢間戲院好似好細間喎，係嘛？呢度差唔多3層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喎。即係一般嗰啲咩烤魚啊、打邊爐啊。湖南菜好似都係辣㗎喎，都係多，因為佢多濕氣重啊嘛，多辣椒。都係有啲辣椒喺裏邊嘅，同埋有啲魚咯，啲魚應該都好滑嘅，不過我就麻麻地啦。好似食甜品喎，老公。係咪就係好似Yoho嗰個芋圓嗰啲咯？仙草嗰啲咯。不過我哋今晚會好多甜品啊，不如我哋飲杯嘢啦。喂，老公有蟹肉煲啊！上次話想食嗰個啊。哎呀，我都話應該落嚟呢層望下啦。咩叫蟹肉煲啊？蟹肉煲喎，睇下啦，即係成個蟹啊，蟹蝦，不過要拆肉咧，除非你拆埋俾我咧，如果唔係我真係搞唔掂。
真係今晚咪食海鮮咯。係今晚有得食嘅，即係咁講啫。下次可以試下嘅，個樣好似幾靚仔噶嘛。跟住側邊咧仲有啲嘢食㗎，呢個係咩咧？呢個椰子雞啊，係嘛？又係火鍋啊，都係火鍋喎。裏邊都係火鍋，椰子雞啊，椰子雞其實我哋都啱嘅。如果火鍋啊，有 VR 主題樂園，啱唔啱？又有小朋友啱玩嘅波波池，睇下呢位小朋友入咗去人哋真係小朋友玩嘅地方啦。呢位大朋友咁有啲真係有啲似歡樂天地嗰啲嘅，識豬仔，哇！有得揸車。幾多嘢玩喎！哇，呢個好吸客喎，喂，勁喎呢個！高手在民間。點啊？你係咪想揸車啊？唔係。啊？你係咪想揸車啊？玩咯。唔係。啊？我睇下有啲咩 game 啫。哦，我揸車喎。都係一啲好似咩啊，歡樂天地嗰啲係嘛？有啲似。哇！有啲揸電單車添喎，即係唔算太新嘅遊戲啦。不過係有人玩嘅。我哋唔識搞啊，有嘅冇乜幾可飲呢啲手搖嘢。好啦。叫咗杯咩話唔記得咗？咩來雪有一隻茉莉茶，係咯，試下咯，試下先。好淡喎。咁有冇少少茉莉茶嘅茶？有少少茉莉茶味，但係冇奶嘅喎。佢冇話有奶啊？好似自己沖嗰啲茉莉茶，奶嘢！我諗住隻手指係好嘢嚟噶嘛。哇，好奶嘢啊！一杯咁嘅嘢，應該咁講，都唔係想飲嘅嘢喎。即係我諗檸檬茶會接受啲咯，呢啲只不過有少甜味嘅茶啦。甜味嘅茉莉花茶咯，我以為有奶蓋嗰種啊，應該要聞下嘅。我記得上次同阿欣欣去飲咧，係嗰啲果汁提子嗰啲啊。咁又唔係話好熱好晒嘅。係熱㗎，不過算啦，入邊坐滿晒人啦。咁我哋出嚟坐一陣，咁就撇㗎啦。翻去酒店就周圍影下相，同埋拍片之後就去游水咯。跟住今晚就要食buffet。6點半開始啊！6點半。係啊。咁早？唔係，即係佢話6點半開始，就去到10點。係有排食啊！我哋食得咁慢都係咁上下啦。啲人有啲咧就會係食完之後就去嗰個古城咧，夜晚去古城嘅。咁但係我哋就唔會周圍去啦，所以可以慢慢食咯。呢度5樓係健身室同埋游泳中心。唔係游泳中心，游泳池啊！原來就係室外泳池嘅，其實係應該人哋嗰啲住宅嘅泳池嚟嘅。但係個室外泳池係冇水咯，有少少中伏啊，老公。咁唔會，你都係諗住嚟食嗰餐。係，我諗住食嘢啫，游水其實就未必會游啊，因為佢哋話個室內泳池啲水又比較凍啊，所以費事冷親啦啊！你嚟到呢一個啊健身中心啊，好多嘢俾你踩啊，不過你唔會做啦，咁鬼懶，都好多人做嘅喎，有人做嘅喎。咁跟住呢度就係室內泳池啦，就喺嗰邊嚟嘅。咁我諗佢要換咗衫先可以入去啦，可以俾你攤唞下嘅。咁真係唔知啲水凍唔凍啦。咁我哋攞唔攞衫落嚟換啊？梗係攞衫落嚟換啦。又要行翻上去啊？喂，唔該，去下邊打完卡先啊。要喺酒店行過嚟，呢個室外泳池係冇水嘅，跟住內下邊嗰度咧就係游水啦。咁都有少少時間要用咯。
要再搭 lift 去翻我哋嘅主樓，哇！好似好大咁樣啊，係嘛？係啊，好似好大。先要搭 lift 嚟到由出咗5樓，再係行條天橋。唔係啊，係5樓之後就嚟到呢個特別嘅 lift，然之後落到嚟呢度，再去行一段路，然之後去到另外一架 lift 就先落到下低嗰個咩？係啊。呢度仲要行一段路㗎。係啊，行個長廊，你行呢個呢段路啊，行呢段路啊！哇！如果你換咗泳衣過嚟就搞唔掂啦。同埋我覺得呢度真係似住宅咯，係咪？係啊，真係似住宅啊！唔怪得佢話俾咗最靚嘅房我哋，upgrade 咗我哋嘅個房個 view 應該係最靚嘅。我覺得咧就斟酌下啦，就係個早餐同埋我未食啦，就早餐同埋個夜晚嘅自助晚餐就話海鮮嘅。係啦，話海鮮啦，咁我當唔好咁貴啦，喺國內應該平少少嘅，可能兩樣夾埋係500蚊，咁兩個人就1000蚊，咁間房咧就係700蚊度咯。咁如果700蚊嘅話都合理嘅，因為間房都市正嘅。不過佢就講話 upgrade 咗我哋，但係嗰個 view 就係好普通咯，即係唔係諗到咁靚咯。大家唔好諗多咗，咁就 OK 嘅。如果係嘅話，係嘛？即係等我試一試今晚嗰餐，再俾個評語睇下值唔值呢400蚊啦。因為佢好似鋪咧係400蚊嘅，呢個餐係。有冇少少復陽？OK 嘅。OK 嘅，要試埋今晚個晚餐先。點解你笑到咁啊？咁我冇所謂㗎。係冇所謂。點啊，福哥復數啊！我哋都未食今晚嗰餐，老婆。係，如果今晚個餐唔得嘅話，就好服㗎啦。福哥復數啊，喂！學你話齋有好多甜品㗎嘛。係，希望啦。但係其實我哋係食嘢唔多嘅。我哋依家要上去執定啲衫，要行嗰段路。鬼遠先至可以泳池啊！個泳池仲唔知會唔會好凍啊？都唔知游唔游到水啊！點會呀？不過唔緊要啦，我係咪都要翻去沖涼洗頭？唔係咯，跟住先夜晚落去食嘢係嘛？咁就舒服啲咯。落咗嚟泳池啊！游下水啦，要泳帽同埋要眉鏡㗎。係啊，行咗嚟。知凍唔凍啊啲水？你又唔試下？試下先。咁係咯，俾佢行先，因為有啲事嘅。你去咯。OK 嘅。好。個人未落去啊！咁會唔會好凍啊？嚇？1.2，1.2咯。Hello，點啊師兄？爽唔爽啊？凍唔凍啊？我覺得應該都凍嗬，但係摸一摸就唔覺嗬。你就唔好啦。你游2彎就好上嚟啦，唔好游咁耐。游咗個即時啦，咁入去焗下桑拿啦，好似入邊有得焗桑拿嘅。咁但係都幾靚嘅呢個泳池。次咧要用下呢架新相機睇下 O 唔 OK 啊嘛，係嘛？我哋游完水啦，跟住咧我去咗嗰個浴室嗰度咧，因為啲泳池水太凍，我冇落到水，得阿師兄游啦。咁跟住咧又可以浸下嗰個澤谷池，好正喎！嗰個 OK 喎，真係幾好。咁啊，浸咗呢個焗下桑拿，又整下沖下涼洗下頭咁樣咧，冇咁覺得服啦。服唔服啊你？唔會，依家我哋將會去食自助餐嘛。係咪覺得？仲係好 slim 咧，一陣間就可能係咁嘅。呢條新買㗎，
着下啦。咁跟住我哋好似好高貴咁，但係你睇下着拖鞋落去算啦。有冇影到我哋拖鞋啊？有。對對拖鞋算啦，費鬼事又着翻對波鞋，唔鬼煩啊！又要着襪係咪先？好啦，咁我哋要出發落去食嘢啊！6點半開始啊，而家6點3個字到啦，早啲落去拍下嘢啦。好，Let's go！哇！老婆，要唔要去開支酒啊？嗰度有酒開啊！開支酒啊，白酒咯。一杯嘅咋係嘛？嚇？哇，都幾多呢個沙律，呢邊沙律，一手撕雞喎，跟住海鮮，赤口，呢啲唔知咩蝦嚟嘅咧？跟住睇下有生蠔食喎，係生蠔定係熟咧？我記得好似係熟嘅喎，係生蠔嚟嘅喎，嗬。跟住沙律區、魚生區、生果區，哇！一個甜品區有呢個Häagen-Dazs， 4個口味，哇！好靚喎！係咪即係可以攞落嚟食嘅咧？定係假嘅呢啲？都幾多蛋糕仔喎！跟住梗係要有個噴泉啦，朱古力噴泉。咁搏命啊！你攞咩啊？生蠔啊！我幫你攞咗啦，老婆。梗係啦，辦事不力啊你！飲區，哇！有紅酒同埋白酒。跟住又有車，睇先呢個清酒，牛絲區，燒烤區，我記得有鵝肝嘅，應該呢個係鵝肝嚟。嚟熟食區，燒烤嘅嘢，好熱氣嘅嘢。跟住有燒蠔，我記得有燒蠔食嘅。咦，仲有呢一個大閘蟹喎。幾多兩咧？哇！有蟹醋喎喂！哇！然後你是需要什麼呢？這邊有牛排、羊排，非常好。哇！好新鮮嘅蝦喎！好似有人有半隻龍蝦食㗎，因為可以打邊爐，但係嗰個好似係焗嘅喎，係嘛？喺度焗喎，焗緊喎。跟住熟食區。真係有好多海鮮喎，全部都係啲蟹㗎啦。一個蒜蓉，一個芝士啊。跟住嗰啲，因為我哋都兩個。哇！呢啲辣到嘔，好辣好辣。跟住啲菇啊嗰啲啦，菜啊咁樣啦，口雜菇。跟住呢個係咩咧？呢個係炆枝竹，跟住蝦仁。麻婆豆腐喎，炸魚、牛肉炒飯都幾靚仔喎，個炒飯幾乾鬆。調味料區啦，自己搞，跟住呢個係淥麵區。哇！因為可以打邊爐啊，所以設定好多牛肉出嚟俾你打邊爐啊。咁係咪呢啲攞定係幫你淥麵嘅咧？有蒸嘢㗎喎，鐵板燒區啊！咁係咪？我想問下，係咪有龍蝦食㗎？頭先你問咗㗎啦，係啊我要一份係蒜蓉，一份係芝士嘅。即係每人有半隻係嘛？係啊，冇錯。OK。另外仲要有個每人限攞呢個大閘蟹一隻嘅。係，我攞一隻㗎咋？係啊。哎呀，我見佢嗰度以為任攞添。傻的嘛，任攞，一人有一隻，但我見佢嗰隻好細隻嘅。嗯，嗰啲好甜㗎。好甜啊！我諗到有生蠔食喎，同埋都幾大隻喎。哦，仲有魚子醬喺上面㗎。係咩？係啊。我哋食完呢個，跟住可以第 round 就打邊爐㗎啦。係咩？係啊，可以叫佢開爐打邊爐㗎啦。幫我哋食咗想食嘅嘢先啦。哇！有呢個
一人有半隻呢個龍蝦仔啊，咁佢一個蒜蓉一個芝士啦，咁我頭先另外攞咗啲魚生，睇落個樣我想睇下佢啲蝦係咪好？嚇？呢兩款係兩款唔同嘅蝦嚟，我睇下甜唔甜先。係啊，你試下咯。我見你頭先揀咗好耐啊，先揀幾隻蝦仔嘅，你係咪選擇困難症咧啊，師兄？嗯，太耐冇食過自助餐啊！係點解嘅？因為我哋實在太蝕本啦，係啊，所以好少食啊。誒，食下啦！哇，有大閘蟹食嘅，不過好細隻嘅啫，但係你睇下我個手，係嘛，好細隻嘅啫，係應該 OK 嘅。啊，有鵝肝啊！我驚好流啊，我哋食少少俾阿師兄試下。跟住有燒蠔㗎，頂極嗰個羊架都未出嚟啊！你喺度整咩啊？喂，有膏㗎喎！梗係啦，真係有膏喎，唔係假㗎喎！要搣個大閘蟹俾老婆食啊嘛！嚇？要搣個大閘蟹俾老婆食啊！老婆話唔識搞啊！唔識搞喎，但係嗰個心唔係嗰個肺定乜嘢啊？下低嗰個咧就唔食得嘅，我幫你搣咗佢。搣咗佢啦。嗯。但係都有膏喎，係嘛？嗯。唔係假㗎啊！跟住咁勁嘅你今次可以食咁多嘢嘅喂？唔係，我哋每樣食少少啊嘛，老婆。係，即係食少少嘅啫。品嚐、淺嚐，應該係叫淺嚐。不過我冇試過喺自助餐底下去打邊爐。香港唔興啫，國內興㗎嘛。咁都唔係。通常都係煮碗麵㗎嘛，係有麵食嘅，但係佢係俾個煲你自己搞掂。係啦，冇錯。但係你都可以埋去，佢都會煮麵俾你嘅。嗯。係啦。咁我估聽日嘅早餐應該都有麵食嘅。嗯。咁呢個係牛肉，呢個牛肉，呢個係豬肉。唔係喎，一個係和牛，一個係肥牛喎。哦，哇！有和牛你食啊？係啊，佢係咁講㗎，呢個係和牛嚟㗎，應該。咁堅？係啊。你睇下滾未啊？嗱，你睇住熱啦嚇。佢有個湯底喺度㗎，喂！哇，番茄湯啊！啲菜係咪可以擺落去啊？呢啲可以擺落去咯，我覺得。滾未㗎，老婆？冇問題㗎，你滾咗之後先食㗎嘛。嗯。你筷子都要擺落去洗一洗啦，夾盤啲生嘢。強寧嗰個插擺落去啊？係啊，唔怕啦，呢啲可以耐㗎嘛。你真係幾耐冇打過邊爐啊？喂！好耐冇打過邊爐啦。係啊，我平時都唔知點解食咁少嘢嘅話。啊，有好多嘢飲嘅，呢個係咩嚟㗎？幾好身材啊，飲完。啊，呢個椰汁啊，喂！係啊。好身材啊，喂！你有百事可樂啊，老婆？百事可樂我唔想飲咯。可能依家改咗個味好啲咧。唔可以飲咁多酒，其實我想飲啤酒嘅，應該唔好飲呢一個飲啤酒，有溝又唔係咁好。菊花茶。不歪茶。哦。都外國牌子。我哋再 Anchor 鵝肝啊，梗係食咗唔錯嘅，我食半嚿啫。咁個燒蝦你唔食啊？你呢度係一隻嚟嘅喎，你食得晒啊？即係你嚿肉啊！咁咪咯。咁你有衰嘅，有啲蝦喺度。咁啊，嗱，跟住我哋開始打邊爐啦，喂！呢個係咩啊？和牛啊？嗯。哇！好完成咗我哋嘅願望，又可以食放題，又可以食自助餐，又可以食打邊爐。所以我今日晏晝食好少嘢就咁解啊，係嘛？費事食咁多嘢，嘥咗個 quota。嗱，頭先我拎咗個醬㗎啦，呢個攤下佢啦，攤下熱啦。你知我而家唔好食到熱嘅嘢。嗯。咁你有冇落啲辣油啊？冇啊。啊，又唔好落咁辣啦，係嘛？嗯。得唔得啊？呢個和牛都可以。佢有嗰種脂肪嘅味。係。但係咧，佢就有啲咬口嘅。即係呢一隻嚟㗎嘛？係啊，唔係。呢個係肥牛，呢個係和牛。係啊。佢係咁寫啊。跟住佢要飲可樂。我成日想飲啤酒，不過頭先飲咗杯白酒，我又唔係好敢溝啦。溝完之後我驚暈暈地。好完成我哋嘅願望係嘛？我可以食放題，一直仲可以食甜品啊！嗰啲甜品頭先睇到都唔錯喎，又黑近大啫。係咩？係啊！我諗我哋食到8點半，我好開始要食甜品㗎啦。已經望見俾人揦晒嗰啲靚嘢嘅，即係嗰啲蛋糕咧，都有幾款蛋糕都幾靚仔。我見到有啲人係一開始就已經食緊蛋糕，食緊蛋糕。咁但係我又覺得應該都夠嘅，又唔使咁驚嘅。唔係咯，好多啊。係啊。啲丸都浮起咗㗎啦。同埋我哋蛋糕我哋食都係2個人 share 一嚿嘅啫，係嘛？啲丸啊浮起咗㗎啦。係啊。
一人一粒啊，好多。哇！好耐冇打過邊爐啊，大佬。啊，好厲害啊！他幫我，你幫我篤蝦啊，好驚啊！哇，喐㗎喐㗎！呢個辣料蝦咧，每個有一個，我哋兩個人要2分，啊，2分一樣。哇，真係喐㗎，好驚啊！哇，好殘忍啊！哇！跟住姐而家篤蝦啦。哇！哎呀，仲喐㗎，仲喐㗎！哇，好犀利啊！我上去加菜，加酒糖。好，謝謝。啊，我叫佢每樣要1隻啊。佢跟住幫我捉咧，跟住揾支籤拮住佢啊！哇，好驚啊，仲喐緊啊！係啊，喐緊啊，喐緊啊！快啲擺落去啦！快啲擺落去啦！多謝你貢獻俾我哋啊！哇哇，好驚啊！真係喐㗎喐㗎！哇，好驚啊！每人1隻夠啦，嗬？梗啦。係啦，少食多滋味啦。我係記得有呢啲新鮮海鮮幫你捉落去嘅。哇！即刻加分啊！值翻啊！好靚嘅蛋糕仔啊！個個都好靚啊！我都攞唔晒，有啲我都唔敢攞啊！有啲好似榴蓮嗰啲我唔攞啦，因為我唔食榴蓮噶嘛。哇！你攞呢啲都唔錯喎。梗係啦。而家係咪你開始呢個進擊的甜品啊？冇錯冇錯。嗱，我食咗呢度每人1半啦。有冇啲喺香港值嘅水準啊？都有8成嘅，都有8成嘅，同埋唔太甜咯，都幾好。雪糕時間啊！我食嘅呢個係咩啊？呢個哈根達斯嘅雪糕啊！哇！食2球啊！呢個係師兄攞㗎，呢個係咩嚟㗎？芒果同埋咩啊？雲呢拿好似係嘛？係啊！但係如果煮比利時煮得好好味，係嘛？好好味。頭先我去到嗰陣時候，嗰個男仔唔喺度啊。咁點啊？咁我初頭以為老婆，你同我講咩啊嘛？好難匹啊嘛。我話唔通呢個係自助自己匹嘅？咁我咪自己去攞個杯，然之後我打開咗個櫃，攞支筆嗰陣時，準備筆嗰陣時，個男仔即刻衝過嚟，我幫你筆咁啊！你咁語爆啊！係啊！哎呦，你以為老婆自己筆啊？係啊！你話好難筆啊嘛！我話好難筆，所以我話飲2樣就算啦，筆少少好難筆嘅其實係。你真係自己衝去筆啊？係啊！啊！我以為你筆㗎。好肉酸啊你！但係咪好好味啊？好食啊！好食啊呢個！好飽好飽好飽！你睇下我肚腩有冇大咗？即刻3個月啊，3個月、4個月，生多未？未生得，4個月到啦。都飽嘅，同埋咧啲食嘅嘢 OK 嘅，我覺得值翻個價錢。不過頭先有職員咧又要唔知點解個客人都唔問走嚟問我個意見啦，食後感嗰啲啦，咁我都有講翻俾佢聽，我覺得係綜合係 OK 唔錯嘅，好嘅。不過咧我話嗰個凍海鮮就唔係好吸引咯。咁原來佢就講緊咧話係佢係每一個禮拜幾係做一個特色嘅嘢食係嘛？咁我哋依家禮拜5咧應該係蟹，因為我見好多蟹，但係嗰啲蟹好似唔係好靚，係嘛？你有冇食啊，師兄？我咪淨係食咗大閘蟹咯。係啊係啊，佢真係每個人送1隻大閘蟹嘅，但係佢嗰啲凍海鮮嘅蟹就我覺得唔係好得咯。咁同埋係啲八爪魚，好多種八爪魚，好多種唔同嘅八爪魚。咁呢個真係麻麻地，但係其他嗰啲我都係 OK 啊，同埋佢有得可以打邊爐啊，同埋有得食佢羊架係幾好食嘅，牛柳都唔錯。咁就燒嘅嘢食都好食，燒蝦嗰啲都好食，同埋嗰個龍蝦都好食嘅。咁我覺得係蒜蓉嗰個好食過個芝士咯。咁就，但係我覺得最好食係咩咧？係甜品。甜品我哋食唔晒，係食咗9種加4種雪糕咯，係嘛？咁你覺得甜品係咪最好食啊？甜品都好食，但係喺我心目中咧，佢嗰個新鮮嘅生蠔都好食。啊，係。忘記咗佢生蠔係好食嘅，係新鮮嘅。我真係諗唔到有生蠔食，咁都係我哋每個人都係食咗2隻啫，係嘛？咁我哋唔敢食咁多啦。第一又怕肚痛，第二又會頂胃噶嘛，咁咪戰鬥力又會削低。
哇！呢啲唔係啊，呢啲食味嘅生蠔即係30幾蚊隻㗎。係，似翻我哋喺香港食嗰啲啊。係啦，冇錯。咁都唔錯嘅。咁就其他嗰啲，我覺得如果你話呢個佢本身好似係賣400幾蚊到嘅，都合乎呢個價錢嘅，即係有啲似香港嘅放題。咁但係佢就酒店嘅坐嘅地方，即係舒服程度咯，同埋佢真係唔會好逼咯，係幾舒服嘅。同埋我哋係由應該係6點，唔係6點半咯，6點鐘我見我哋6點半落到嚟，已經啲人係食緊㗎啦，係打緊邊爐添㗎，我哋真係太遲了吧！咁就好似係食到9點半嘅印象嘅9點半，但我見都仲有人入去食嘢，唔知點解，可能係就咁嗌嘢食啦。就其他嗰啲人就差唔多食得七七八八，但我哋隔離左右嗰啲老友記咧，哇個個都好勁啊！食起碼好多圍，跟住到最尾食完甜品，再食翻嗰隻大閘蟹嘅。你有冇見隔離個女士啊？好勁好勁！咁但係我覺得我就我比以前係勁咗㗎啦，即係比之前我係勁啲，因為我哋知我係真係食好少嘢啦。咁但係我專登晏晝食好少嘢。係嘛？下午茶都冇食，我哋平時做開嘅就係少食多餐啊嘛。咁我連下午茶都冇食，淨係希望留翻個肚嚟今晚食。咁你又覺唔覺得抵咗啊？都抵嘅，但係問題如果嗰啲有人中意飲酒嘅話咧，紅白酒又飲嘅，又有啤酒。咁個質素我覺得都 OK。啤酒咧就有我唔敢溝啦，因為我上次試過溝，我覺得有少少燶啊。咁所以我就唔敢溝。如果唔係咧，我覺得應該，如果對我嚟講，我應該唔好飲白酒，就應該飲啤酒，因為飲啤酒我就會可以降火。食咗幾熱氣嘅嘢我都唔驚啊嘛。但係佢啤酒都有幾隻唔同嘅啤酒，都係啲貴價啤酒嚟嘅。有呢一個青島係嘛？青島啦，同埋 Budweiser 啊，同埋另外一款我都唔記得咗啦。係即係可能國內嘅啤酒啦。咁就但係紅白酒個白酒都唔錯嘅，個紅酒我哋就冇飲啦。咁就我哋今晚嘅自助海鮮普飛報導完畢啦，值唔值得食自己諗啦，係。呢個就係芝士區。有咖啡啦，麵包都幾多種類喎，同埋咧佢都好快 refill 啊，暫時啊。炒飯唔清，同埋個豆菜類啦。哇！有啲俾人攞晒啦，哇！好中意食炒嘢喎。呢個係咩咧？哇！呢個蘿蔔好似幾好喎。哎呀，餃子食喎。腸仔、西蘭花、呢個薯仔，餃子幾靚喎。我係粥、白粥、紅米粥同埋薏米粥，好多唔同嘅粥喎，仲有豆腐花喎，韓式大醬湯、蟹柳，呢度又係煮麵區啦，可以自己落啲配料咯，都有嘢食嘅，咁佢哋係咁不斷咁同我哋落煮麵啦。實蛋、鹵水蛋，唔係，呢個係茶葉蛋、腸仔、茄汁豆，先最中意嘅，不過都好少啫。蒸嘢，不過好似麻麻地啦個樣就。個煙肉蛋、太陽蛋。都有奄列嘅可以。哇！有玉子燒添啊，老公。
玉子燒啊，還有多士爐，好食熱嘅麵包都有。呢個現做嘅港式腸粉啊，係你自己 order 嘅可以。哇！小朋友好開心啊，要攀石、攀牆㗎，咩斜滑梯啊！呢睇鬼仔玩得幾開心。哇！好大個啊！呢度唔係嗰啲咩遊樂區啊，其實係早餐區，啲小朋友可以入嚟玩啊，爸爸媽媽就可以喺度食嘢啦。哇！呢個蒸腸粉要蒸3分鐘啊！你個牛肉嚟嘅喎，老婆。係啊，牛肉加菜啊，有蛋㗎，清清地啦，試下。Sunrise and night rise， 我們追着光。No fears, no goodbye，世界正閃亮。